平日返工想個妝可以自然透薄啲，但點樣上粉先至可以唔厚但係遮到瑕疵呢？其實只要揀啱粉底，掌握正確搽粉底嘅方法，就好容易遮晒啲瑕疵㗎啦。首先，粉底可以揀兩隻顏色，一個係自然膚色，而另外一個就係深一度嘅顏色。將自然膚色嘅粉底薄薄地搽喺 T 字位、眼肚、下巴嘅位置，然後再將深一度嘅粉底搽喺面頰同埋腮位嘅位置，遮瑕之餘仲可以瘦面添。之後再用遮瑕掃喺痘痘同埋雀斑上邊，以按壓嘅手勢作修飾。不過要注意唔好將粉底推開，因為推開咗就做唔到理想嘅效果㗎啦。哇！原來咁簡單就可以營造到咁透薄嘅底妝，連啲黑眼圈同埋痘痘印都唔見晒添。